好，今日係香港時間6月4號嘅晏晝3點半啦，而家係咁啊，Bitcoin 今日最低跌到6萬1啦，係啦，咁啊都一個禮拜內跌咗超過10%，咁所以頭先其實做緊 gym 嘅，咁啊覺得好多社群觀眾嘅朋友都話想知道我點樣睇個市，係啦，咁啊不如拍條 YouTube 片咁樣啦，咋就咁拍一條，唔剪嘅，唔上字幕啦。咁啊，我想將今次下跌嘅所有背景啦、原因啦、數據啦，分享俾大家，同埋我自己嘅睇法。同埋我覺得即係大家係作為唔同類型嘅投資者啦，咁每一個 scenario 下我哋可以點樣做呢？咁呢條片都想發出同大家去講一講。今次嘅下跌呢，其實我係唔意外，因為其實我好耐之前已經同大家講過，即係間唔中都講啦。我其實都唔係話好成日同大家做一個幣價分析嘅。係啦，咁但係 whenever 有人問點睇，咁我都話而家唔係一個牛市，宏觀嘅一個層面都唔係一個利好我哋加密貨幣市場嘅一個情況，係啦，咁美聯儲啦，今年大機率咧都唔會減息㗎啦，唔會減息㗎啦，咁喺呢個高息嘅環境之下咧，比特幣呢一類嘅風險資產咧，當然係唔會受惠啦，係啦，咁所以早排話Bitcoin 升到7萬幾啊、8萬啊，個個都話牛市嚟。我都唔知有咩好講啊，即係升又一定會升㗎啦，咁但係你話係咪真係不停升？即係你見佢升到7萬啊、8萬啊、廿幾30%，佢咪繼續升咧？咁呢個其實你睇定啲先咯，係嘛？咁你 even 你日線話你都未完全企得穩啊，條 EMA 200你冇可能話佢牛市嚟㗎嘛？係咪？好啦，咁咧好啦，我哋就嚟睇一下究竟今日呢個下跌究竟係咩料啦，好冇？好啦，首先第一個原因啊，就係 Strategy 賣幣，佢賣幣係啦。咁啊喺6月1號啦，Strategy 呢間公司咧就向美國證監會咧就交咗一份文件，咁就披露佢哋喺5月26至5月31號期間，即係上個禮拜，佢哋賣出咗32個比特幣，套現大概200幾萬美金左右啦，係啦。咁其實咧佢哋個持倉咧其實超過84萬粒 Bitcoin 嘅。市值係超過大約價值600億美金，咁所以今次賣出32粒 Bitcoin 對比佢哋82萬個持倉咧，其實大概係少，我諗一定係少過0.01%㗎啦。係啦，咁但係嗱，問題咧其實唔係佢錢有幾多，而係無論熟唔熟 Strategy 呢間公司嘅人都好啦，市場上我哋各位散戶係啦，好多人都知道佢講嗰樣嘢就係話 Michael Saylor 或者 Strategy 從來都唔會賣幣，永遠唔會賣幣。OK，而呢一個神話咧。係今次26至31號期間終結咗啦。OK，咁個市場嘅即時反應咧，你見到其實6月1號佢有個文件出咗嚟啊嘛，前日已經係開始下跌㗎啦，即係跌穿7萬蚊㗎啦，美金Bitcoin。咁但係咧有樣嘢要留意嘅，Bitcoin 咧呢一批 Bitcoin 咧佢係喺5月底賣出。咁但係因為 Strategy 係每個禮拜一去交文件俾證監會啦，美國嗰邊SEC，咁所以我哋市場嘅人咧要等到6月1號先知嘅，OK，咁所以換句話講咧，其實當我哋睇到新聞嗰一刻咧，佢已經賣咗幾日㗎啦，OK，咁呢度其實延伸到一個問題嘅，就係今日有個觀眾喺個WhatsApp group 度就問我，喂 Scott，你覺得 Strategy 會唔會破產？OK，我自己覺得咧係唔會嘅。但係咧，我唔想一句説話就講完。OK，我想講一講其實佢哋 Strategy 嗰個機制嘅邏輯係啲乜嘢啦。係咁，起碼大家其實就算你冇時間睇新聞，冇時間睇文章，你唔會睇啲咩訪問都好。如果你而家睇緊呢個快速幣市分析嘅話，我希望嚟緊呢1-2分鐘你睇埋落去。好啦，Strategy 間公司咧，佢本質上其實唔係一間普通科技公司嚟嘅。其實佢而家已經係專門去叫做 accumulate 累積 Bitcoin 㗎啦，咁個運作方式係咁嘅，佢向外面嘅投資者所謂借錢，發行股票、發行債券，跟住攞呢批資金咧去買入比特幣，咁比特幣升值，公司嘅市值就會升值啦，佢就可以再用一啲更高嘅估值去融資，然後再買比特幣，呢個就係佢嘅飛輪，OK，咁但係呢個飛輪要轉咧係需要燃料嘅。咁所以最近咧，Strategy 就開始發行一種叫做優先股嘅工具，叫做 Stretch。咁咧，其實我哋 MB 咧早兩個禮拜已經喺網站咧寫一篇文章去講解 Stretch 嘅機制㗎啦。咁呢度我就唔
詳細往 stretch 嘅方向去展開啦。咁我嗰篇文章會喺呢一條 YouTube 片嘅下面個資訊欄會擺翻條 link 嘅，如果你有興趣了解就撳入去睇下啦。咁佢發行咗呢個優先股工具啦。OK，咁你可以理解為一種永久性嘅借貸，投資者俾錢佢，咁佢承諾咧每年就俾大約10% 嘅利息啦。咁呢樣嘢咧係冇到期日嘅。OK，問題就喺度啦。Strategy 目前個優先股 stretch 咧，佢嘅總金額係155億嘅美元。咁咧大概每年咧就要俾15億美元嘅固定支出啦。咁呢樣嘢其實同 Bitcoin 嘅價格係冇關係嘅，而係呢間公司本身每年都要俾嘅現金㗎啦，呢個支出嚟㗎。咁我哋點俾咧？其實有兩條路。OK，第一就係佢繼續發行新嘅股票或者新嘅債券。咁但係呢條路咧就需要市場配合嘅，需要佢哋MSTR 呢隻股票維持高嘅日價。第二條路就係直接賣出少量嘅 Bitcoin，which is 今次佢做嘅嘢啦。OK，我自己覺得啦，Michael Saylor 或者 Strategy 間公司啦，佢哋今次賣出32粒 Bitcoin 咧，其實可能咧係有嗰個 intention 去示範俾個市場睇。Strategy 唔需要靠賣股票都可以履行到佢哋嘅財務責任。叫做佢話俾人知佢哋嘅財務上係有彈性，而唔係被逼去賣出佢哋嘅手上持倉嘅。而事實上有好多人都唔知 Michael Saylor 最近接受多個訪問，甚至喺業績嘅電話上面都講過，佢哋每賣出一個比特幣咧，其實係可以買翻10至20個比特幣嘅。咁所以其實佢賣出咧嘅原意咧，唔係搞唔掂啊，要收皮啊成。其實只係一個某程度上一個財務管理，而大家一直理解佢所謂 strategy 永遠唔會賣 Bitcoin 嘅呢一個説法咧，佢後來都澄清咗，意思其實係賣出唔緊要，但係長期佢只要係一個 net buyer 淨賣家，OK， 而唔係一個永遠應該調翻轉咁講啦，我簡單啲咁講，我買10粒 Bitcoin。然後我賣2粒，我再買10粒，長遠嚟講我都係一個 net buyer 嘅。OK， 佢 strategy Saylor 就係咁樣嘅意思啦。咁所以咧，今次個問題其實主要我覺得唔係佢哋賣咗32粒啦，而係市場一直都以為strategy 永遠都唔會賣係一個定律嚟嘅。OK， 咁市場今日發現，原來唔係咯，咁個 narrative 未破裂咯，咁所以個bearish 嘅情緒就嚟啦。OK， 好啦，重點嚟啦。咁佢到底會唔會破產咧？我哋用數字嚟講 ，OK， 我哋唔好就咁係咁講咩 logic 啦。我哋用數字嚟講，Strategy 而家咧持有超過84萬粒 Bitcoin，咁頭先我講咗啦。佢哋嘅負債加埋起嚟咧係超過200億美金嘅。咁咧，佢哋嘅分析師都講過，Bitcoin 要跌到大約23000美金以下。即係由今日嘅大約65000好冇啦，我65000啦，容易啲計。65000再跌到23000以下咧，其實都起碼要跌超過50%，佢先收皮。Strategy 嘅資產先會跌穿變成負債。OK， 出現技術性嘅破產，呢個係一個條件。OK， 而好明顯而家唔係啦，短期都未必係啦。你如果要跌50%嘅話，你要出現個極大黑天鵝，得唔得？所以咧嗱，真正留意嘅時間點咧係2027年到28年。點解咧？因為佢哋大量嘅債務其實係集中喺呢2年到期。而如果到時 Bitcoin 咧仍然係冇運行 ，OK， 宏觀市場仍然好差，個條件好差，所有風險資產包括 Bitcoin、any kinds of cryptocurrency 都係唔升嘅話咧，咁 strategy 要再融資嘅難度就會大大提升㗎啦。咁但係呢個係2年後嘅問題，唔係今日。OK， 咁所以我嘅結論對於佢哋今次賣幣個睇法咧，就係只係一個財務管理。OK， 唔係話好簡單。哇 Bitcoin 冧喎，Strategy 賣幣啦，收皮啦，唔係咁簡單。我哋唔好用散戶嘅角度、情緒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好唔 OK？但係大家一直認為佢永遠唔會賣出嘅呢個神話咧，已經終結咗啦。OK， 已經終結咗。咁咧。第二個原因點解今次下跌咧？就係 Mt. Gox 鏈上轉帳。OK， 咁最近啦喺6月2號嘅凌晨4點47分。OK， 咁Mt. Gox 呢間曾經係全球最大嘅 Bitcoin 交易所咧，當時因為俾黑客入侵而執笠啦。咁12年後嘅今日咧，
佢哋嘅破產嘅 asset management 嘅一個人啦。仲有其實幾萬個 Bitcoin 係仲未還翻俾啲債主嘅。咁咧，今次佢哋鏈上數據 Arkham Intelligence 顯示咧，冷錢包突然間轉超過1萬粒 Bitcoin，大約就係7億幾蚊，即7億幾嘅美金係啦。咁咧呢個 Arkham Intelligence 嘅平台啦，就嗰時發出警報，咁就話俾人知，喂，佢轉帳喎，會唔會係 potentially 想賣出呢？OK，會唔會係佢要派翻俾啲債主，然後啲債主賣出呢？因為呢啲債主咧，其實即係啲用戶啦，持有成本可能係10幾年前嘅幾百蚊美金啊，咁所以當佢收翻啲 Bitcoin 嘅時候，如果係你俾人 hold 住啲 Bitcoin 咁耐啦，而家過咗十幾年，你升到去幾萬蚊，你放唔放？係咪先？咁呢個其中一個説法啦。咁但係事實上咧，呢一批嘅 Bitcoin 咧，其實係轉去一個新嘅地址，而唔係任何嘅交易所嚟嘅。咁所以呢個只不過係一個 speculation，佢唔係真係賣咗，未賣嘅。成件事呢個現象係至今咧目的都係不明嘅，係啦。咁但係當然啦，市場永遠都係往最壞嘅情況去定價先噶嘛。咁所以就又有恐慌啦。跟住第三個原因啦，ETF 機構持續流出，我覺得呢個唔係主因，只不過其中一個發生緊嘅事嚟嘅啫。咁邊個賣出我唔講啦。bullet point 大家都睇到，但係一個好重要我想 mention 嘅位就係 ETF 機構入場咧，其實係24年到25年所謂一個小牛市嘅一個核心引擎嚟嘅。咁叫做 drive 到個市場向上啦。如果大家一直喺我社群入邊都應該聽過我講好多次，就係話個市升咧，其實就唔係散戶入場，所以唔係大牛市，而係大機構資金入場先撐起成個 Bitcoin 去到10幾萬嘅啫。咁好啦，而家所謂大規模撤退啦，會唔會係代表需求嘅支柱消失緊呢？係嘛？會唔會話而家市場係失去咗一個所謂好重要嘅緩衝力量呢？咁呢個係大家需要 keep in mind 啦。咁最後咧，爆倉啦，係啦，而家 Fear and Greed Index 去到12啦。咁啱啱今年2月其實都跌到好低啊，係啊，嗰時好似八萬幾9萬，再跌到去6萬幾，咁所以嗰時係比而家個 Fear and Greed Index 更加低嘅。咁今日啦，24個鐘內全個 crypto 市場嘅爆倉金額係高達16億美金嘅，比特幣已經係佔咗超過一半㗎啦。OK，而 make sense 啊，俾人平倉嘅一定係做多嘅人㗎啦。OK，咁所以就呢個其實冇乜特別話啲咩跡象嘅，只不過話而家發生咗啲咁樣嘅事，我俾個數據大家睇啫。OK，咁另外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啦。有人就問我，喂，Hyperliquid 好唔好用呢？我覺得呢都幅圖左下嗰幅圖可以大家睇下。揀交易所其中一個指標就係佢要夠流動性，要夠流動性。咁如果你冇人喺上面 trade 嘅話，係嘛？你流動性唔夠，咁大家都知嗰個唔好處係啲乜嘢啦。流動性夠嘅，話點未會低好多咯，係嘛？咁你見到啦，交易所爆倉頭三 Hyperliquid 喺上面嘅，咁你覺得 Hyperliquid 係咪要值得用，或者你叫做就算你唔用嘅，係咪要去關注下究竟呢個交易所係咩料呢？係啦，咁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 minor 嘅 point，係可以同大家去 bring up 下咁樣咯。即係如果你未聽過 Hyperliquid 嘅話，即係你諗下啦，如果一間交易所佢係平平無奇好細粒嘅，跟住冇人用嘅，點解爆倉冇關佢事啊？佢唔係應該喺 top 10以外嘅點係嘛？咁唔係喎，佢 top 3喎，咁即係話其實好多人喺呢間平台上面做 trade 咯。咁所以係啦，呢個亦都係一個好 interesting 嘅嘢俾大家睇到啦。咁咧下一步我自己點睇呢？我可以 share 下嘅。如果你係想做空嘅話呢，我會建議等佢升到上嚟呢度65000左右啦，65000真係 reject 啦，你先至再做空。因為其實而家呢個位咧63000、64000咧好尷尬啊。而家其實日線咧 MACD 係負值㗎，冇任何逆轉嘅跡象。而家你睇到啦，佢其實本身今日咧已經係有再上過去64600蚊左右，但係 reject 咗啦。你會見到其實而家呢個情況咧係有啲尷尬，做空又唔係，做多唔係。咁所以你一係如果想做空嘅話咧，上面會好啲 double confirmation 咯。呢度 reject 咗，上去再 reject，咁你呢個位再做咧，其實就 make sense 好多。呢個1小時圖啦。其實我哋再睇翻4小時嘅話咧，你都會見到其實佢都係一個超賣嘅狀態，亦即係話佢有機會會再下跌，但係佢下跌嗰個幅度咧
就未必好大嘅。多句啦，等上去 confirmation 先至再做空會穩陣好多。如果你認為而家呢個超賣係一個機會嘅話呢，咁最好就等到 Bitcoin 跌到去6萬至6萬1千左右個範圍，而且係出現一個插針長嘅下影線，再配合埋呢個 RSI 反彈，咁會比較好啲嘅。當然你可以配合埋睇 MACD 啦，如果佢呢條線藍線 crossover 上去，跟住有一個bullish divergence 嘅話會更加好。呢個位入場做多呢，其實個性價比會高好多啦。咁當然你自己都可以記住睇埋個 risk 嘅 reward ratio 個 RR 係啦。我會建議個風險回報比最好最少係1:3以上啦，1:3以上。如果唔係你亂咁做多做空冇乜意思嘅，得唔得？好啦，咁情景三呢？情景三就係呢，而家最好就唔好做任何嘢。OK，呢個都係我認為最多人忽略，但係一個好重要嘅一環嚟嘅。因為而家我哋接近64000嘅呢個位呢，其實就係頭先我講嗰兩個情景嘅中間。OK，都係最難判斷、最難入場嘅位嚟㗎啦。因為你而家呢個位做空呢，你個止損距離又太遠，係嘛？你呢個位撈底呢，其實佢啱啱先跌完 FOMO，呢支好明顯就係大家最尾一定 FOMO 㗎。OK，佢個底部都未 confirm 係嘛？咁所以唔使急住入場啦。因為你做 trade 本身係策略嚟㗎嘛，你唔係即係按情緒去做嘢㗎嘛。咁如果真係冇一個好嘅位置俾你入場，咁就唔好入住啦。係啦，而家你唔確定就最正確嘅做法就係咩都唔做啦。OK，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嘅睇法啦。好啦，最後咁樣順便賣下廣告啦，記住唔好 skip 走住，因為呢個真係好抵。如果你係未買現貨或者你諗住買現貨，但係你冇用富途嘅話呢。呢個要睇，呢個要睇，因為今個6月咧，佢有個限定優惠嘅，有兩重獎賞，第一重咧就係4選1，OK，我會覺得可以試下考慮呢個等值600蚊嘅 SpaceX 股票啦，係啦，咁佢亦都有比特幣啊、超市禮券啊或者匯豐股都有嘅，係啦，第二重獎賞咧就係3選1啦，3選1，咁你可以揀等值1000蚊嘅 SpaceX 股票啦、Bitcoin。或者匯豐都得，而如果你用埋我哋 MB 嘅專屬兌換碼 MBHKFT 去喺富途開戶咧，額外再送多你2嚿水現金券，OK，咁所以獎勵係總值1800蚊港紙。但係你記住喎，開完戶之後咧，你要按翻佢哋嘅指定要求，存入個資金啦，跟住要做首次交易啦，先至可以獲得最多1800蚊等值嘅獎勵。咁呢個 campaign 同埋點樣開戶啊，富途嘅介紹啊。所有嘅文章連結咧，我都會放喺下面資訊欄，咁有興趣就去睇一睇。如果想最簡單開始咧，就直接 scan 呢個 slide 上面嘅 QR code，咁就可以開咗戶先，係啦，跟住做埋 KYC 就冇問題啦。記住呢個係6月限定嘅活動啦，咁佢截止日期就係6月30號晚上11:59。OK，咁啊，如果過期咧就冇㗎啦。OK，咁所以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記得 take action 先啦。唔好等啦，唔好懶。好啦，最後啦，今日呢條片呢就唔構成任何投資建議啊，咁所以如果你有任何決定嘅話，請自行負責同埋自行考慮個風險。好啦，最後一句啦，因為我自己都好少話真係拍片去講個幣市分析嘅，咁如果你覺得呢條片都幫到你，你係覺得啊想聽多啲我去分享呢啲説話嘅呢啲分析嘅，俾 like 呢條片留言話我知，一定要留言。如果唔係，我會覺得，喂，你哋齋 like，跟住有冇人俾反應？好似，喂，我唔知你哋係齋中呢條片啦，定係試特撳個掣就算嘅。咁我會真係想睇到大家嗰個想法咯。咁我就會 base on 呢啲想法去諗下，究竟我仲值唔值得去投入呢件事入邊？因為你都知，即係我都做好多唔同類型嘅 content creation 啦，我又要搞社群又成。咁如果呢樣嘢真係幫到大家嘅，你哋想睇嘅，咁就記得話我知啦。好，今日係咁多先，拜。